心見誠，你有你講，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嘅澳門開講，我係主持人李若瑩。今日同大家一齊探討一下點樣去規範管理我哋嘅補習社嘅問題㗎。咁首先一齊介紹一下今日嘅現場嘉賓先啦。坐喺我身邊嘅係教青局延續教育處嘅處長江毅先生，江處長你好。係，大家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哋今日仲有澳門持續教育協會嘅副會長李麗麗小姐嘅，李會長你好。你好，大家好，各位觀眾好。我哋今日仲好開心請到學勤補習社嘅負責人麥建才先生，麥生你好。係，大家好，晚安。我哋都好歡迎大家就呢個問題打電話上嚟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嘅。我哋電話係28789192，或者通過熒光幕上邊嘅網址咧，同我哋進行網絡上面嘅交流。我哋都有一個微信嘅環節㗎。如果大家咧可以通過掃描熒光幕下面見到嘅 QR code 咧嚟加入我哋嘅微信群組討論。而且咧，我哋由4月7號開始咧，澳門開講將會連續100期喺每一期當中選取一名最佳嘅互動觀眾嚟送出由珠海奧特美國際會所素可泰 SPA 提供嘅1000蚊消費券1張嘅。咁啊，歡迎大家咧同我哋一齊嚟探討一下啦。咁我哋首先一齊嚟睇下今日澳門嘅重點新聞先啦。好啦，翻嚟我哋澳門開講嘅現場，今日同大家一齊嚟探討一下點樣去規管我哋現時本澳嘅一個補習社嘅問題㗎。咁我哋今日呢個主題咧就係因為早前咧就有一位家長咧喺網絡上面有控訴啊，咁啊有一個無牌嘅託管中心咧就對佢嘅小朋友咧就可能進行一啲身體上面嘅暴力，導致小朋友咧就受咗少少傷㗎。咁佢就認為咧我哋嘅補習社咧係需要規管，咁而且呢一個消息咧就引起廣大嘅家長關注啊。咁大家而家將小朋友送過去嘅補習社咧，又係唔係有牌咧？咁又要點樣去區分呢啲無牌同埋有牌嘅補習社咧？我哋今日同現場嘅幾位嘉賓嚟探討一下啦。咁首先咧，就想請教一下我哋嘅江處長。咁而家我哋網絡上邊就爆出咗一件咁嘅事嚟啦，大家都非常之關注。咁而家最新嘅進展係點樣嘅咧？或者我都藉呢個機會咧，首先咧感謝市民咧近來對託管中心啦，同埋補習社嘅服務咧，有好大嘅關注啦。咁我哋表示係非常之歡迎嘅。或者我首先解釋一下啦。喺現時嘅市面上咧，由於經濟嘅發展啦，雙職嘅家庭咧都日漸增多啦。咁所以咧出現咗一批咧就係叫做託管中心嘅。咁佢哋一般咧係提供咧接送幼兒嘅服務啦，同埋託管嘅服務啦。咁根據3898M 號法令咧，我哋就規定咗咧，如果要提供補習嘅話咧，係要向我哋申領牌照嘅。咁但係託管中心咧，由於佢係冇補習活動嘅，咁所以咧佢係無需向我哋申領牌照嘅。咁簡單嚟講咧，只要凡係涉及補習活動咧，都應該向我哋申領牌照。咁當然啦，頭先提到由於經濟發展得好熱烈啦，係咪雙職家庭提供又多咗啦？咁所以咧而家出現咗一種情況，就係啲託管中心咧就係叫做過界咧，係提供一個所謂嘅補習活動啦。咁其實我哋一直咧都有主動巡查呢啲託管中心嘅。咁一個數據啦，喺過去嘅3年內咧，咁我哋咧其實喺巡查過程之中咧，發現咗有30間咧就係涉嫌經營嗰個補習活動啦，70間涉嫌經營補習活動啦，其中有30所咧，我哋已經係完成咗處罰㗎啦。咁仲有6所咧係正在進行程序之中嘅。咁最近坊間比較熱議嘅一所託管中心咧，其實係屬於呢一類嘅，即係簡單嚟講，佢只係有託管嘅嗰個營業嘅登記啦，即係喺個財政局、經濟局嗰邊有個託管嘅營業稅嘅一個登記啦，咁但係咧係未領有我哋嘅補習社嘅準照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通過取證之後咧，係而家咧已經係做緊一個行政程序進行緊處罰㗎啦。係。咁其實都想問一問我哋阿麥先生啊，咁麥先生佢你本人就係從事呢一個補習社嘅呢個行業嘅，咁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就係你覺得你自己所見到嘅業界上邊咧，呢啲咁嘅無牌補習社係咪其實都好多嘅？我即係據我所知，或者啲家長講翻，或者導師講翻，就係好多嘅，即係有啲會涉及到啲託管啦。如果係有啲，亦都有啲補習，可能喺住宅式啊。不過有一樣比較特別，即係澳門嗰個法規通常都係冇人舉報，就比較會少啲會理到啦，個機會會比較少啲啦。所以通常都係會有啲事出現咗先會發現到咯。係，咁都想聽下李會長嘅意見啦。咁我哋而家頭先阿江處長都有講啊，我哋而家託管中心係唔需要牌照，咁但係我哋補習社係需要牌照嘅。咁呢個就好容易會產生一啲過界上面嘅問題。咁你哋即係作為業界呢邊，又希望佢哋可以點樣去規管一下咧？其實咧我覺得凡經營者都應該有牌照嘅。
即係你因為認為託管中心都需要都應該有牌照，因為佢響攞牌嘅過程中，佢係會接受到政府譬如最簡單消防局嘅檢查啦。咁因為呢一樣嘢係直接關係到嗰啲小朋友嘅安全、人身安全嘅問題嘅。如果佢就咁攞一個住宅單位就話做託管服務啦，咁樣營業託管上嘅生意咁，但係佢哋係完全冇人監管，衞生條件、安全係咪啊？防火安全呢啲係完全冇監管嘅，對一啲小朋友。真係成長啊、食用啊各方面，咁你都係冇監管嘅情況下就百花齊放、各自發揮咧，我覺得係唔正常嘅。咁我哋一陣間都可以問一問。一個法治社會係應該監管嘅。係，我哋一陣間可以問一問江處長咧，我哋教青局方面有冇考慮到呢方面嘅問題咧？咁其實我自己就係比較想問一問阿麥生嘅。咁我哋大家都知道佢哋可能有好多人行灰色地帶，佢哋根本就唔去申請呢個牌照。咁我哋呢個牌照會唔會係其實難申請咧？或者係點樣先至可以申請得到咧？阿麥生，你自己申請嗰個牌照，你已經係老牌啦，應該話係。係啊，申請牌照非常艱辛，嗰個過程都要都經過幾個政府部門。不過因為我哋可能我哋涉及到啲間房嗰啲咧，所以嗰個難度更大，要即係要公務局嗰度要審批嗰個，要做到捉晒啱晒佢哋嘅要求，先有機會會再 pass 翻去教青局咯。但係個過程上亦都會因為澳門發展迅速，亦都有可能我哋申請嗰時好多時往往都係超出嗰個期限咯。所以都幾心灰嘅有時，即係會搞到我哋會借中小企嘅，即係去搞個牌照，會搞到咁樣咯嚇。因為遲都冇辦法可以完成到。以前葡國統治嗰陣時，99年回歸之前有本黃色嘅，當時澳門教育局俾我哋。嗰個牌照必定喺90日之內會發出嘅，係講得好清楚。嗰陣時我哋的確係喺嗰啲時間最多3-4個月攞到牌，但係澳門回歸咗之後咧，我哋攞到牌嘅咧最快個次都係7個幾月，普遍都超過1年啊，或者其他情況都有咯。呢個唔係單單話教青局可以控制到一啲，因為幾個部門一齊去做，同埋我哋已經好了解嗰個遊戲規則嘅情況之下，佢話7個幾月已經係全澳門最快啊！即係而家我記得現任一個比較教青局嘅高官已經同我講話，7個幾月係當時嚟講已經係最快，同99年之前有一個好大嘅差異咯。係，咁我哋都可能就對於一啲即係有志從事呢個行業嘅一啲創業者咧，就可能有少少嘅呢一個政策上面嘅，即係屬於話唔夠方便咁樣嘅問題。咁頭先其實都同李會長喺節目開始之前都有傾過，李會長你都係認為呢個好難嘅係嘛？即係申請一個牌照係難嘅。往往依家咧就係點解查實有啲無牌嘅出嚟咧，就係一方面人力資源難啦，請人難啦，因為好多啲大學生情願去賭場做 part time 都唔做補習社嘅 part time 啦，因為補習社嘅 part time 一定唔夠賭場嘅 part time 咁高人工嘅，係嘛？咁請人難啦，同埋佢哋申請牌照難啦。咁佢哋話好坦白，作為一個投資者嚟講，我都未開工，我已經要守成6-7個月嘅租金，係咪啊？咁喺嗰度咧已經係蝕咗一大橛㗎啦，係咪？咁我就真係好希望政府嗰方面發牌制度係應該有嘅，不過但係亦都係應該諗一啲方便市民嘅措施，鼓勵業界。係嘛？你如果發牌制度方便到業界㗎啦，咁啲人覺得我去攞個牌都唔難嘅，我何必要做犯法嘅嘢咧？我倒不如循規蹈矩去攞個牌啦，正正經經做咯，咁就會杜絕咗一啲無牌嘅經營者出嚟啦。係，我都想問一問江處長。咁頭先聽到我哋兩位即係屬於即係呢個補習社前線人員啦，就係亦反映嘅呢個意見咧。咁你有咩回應咧？或者係即係我哋以後可能會做一啲點樣嘅調整咧？
按現時3898行政法規入邊咧，都寫得好清楚。申請所有補習社嘅牌照咧，都必須要經過公務啦、嗰個衛生啦、同埋消防啦，同埋我哋教育局咧4個部門作出審批同意。咁由於喺行政程序入邊咧，4個部門嘅互相嘅一個文件嘅來往啦，再加上咧就事實上好多補習社咧就去揾咗一個地方啦，佢唔一定係馬上係可以開始補習嘅，佢需要進行一啲改動啦，因為佢要消防符合一啲消防啦、衛生啦各方面嘅條例，所以一牽涉到公務嘅改動咧，佢呢個時間咧亦都會係增加咗嘅。咁其實咧而家我哋都密切同公務局咧就係喺度聯合緊，考慮點樣去加快嗰個審批嗰個程序啦。咁我都希望喺盡快嘅期間咧，會有一啲具體嘅一啲措施啦，係會公布嘅。咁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對於頭先講到嘅，除咗申請嘅審批嘅時間長以外啦，咁其實仲有個申請嘅審批嘅條件啦。咁我哋都喺度研究緊配合呢個時代嗰個發展啦，係咪一啲可以調整嘅一啲方案呢？就譬如話咧，因為我哋而家都可以睇一睇呢條法律嘅，佢就提到話，咁我哋對於嗰個師資方面咧，其實都係有一啲少少嘅規管嘅，咁而且係就對於嗰啲人數啊，其實都係有啲規管嘅，係嘛？咁其實家長應該最關心嘅就係呢個人數方面嘅問題。咁我哋先不如問一問阿李會長先啦，你就作為呢一個我哋嘅前線人員啦，咁你又認為咧呢啲咁嘅補習班咧，佢係要係幾多個人一個班啊，或者幾多個人咧嗰啲教師啊，先至可以真正照顧得到每一個人嘅咧？嗱，依家常規咧，通常咧就好多時都講話1對4、1對6嘅。咁其實咧，你話真係照顧到咧，我覺得係要最主要係睇嗰個做補習嗰個人嘅質素。嗱，好老實講，如果嗰個做補習嗰個人嘅質素係高嘅，佢有足夠嘅能力咧，handle 5、6個細路仔咧唔難嘅。好老實講句。但係如果你話真係佢自己都仲係讀緊大學1年級，佢自己都仲講句未有足夠嘅能力去管啲小朋友。我聽到一個例子就係叫啲小朋友喺度做功課。嗰個哥哥自己喺度打機，係咪？咁呢個就係質素問題啦。咁你譬如你作為一個哥哥，如果佢質素好嘅，有一定能力嘅咧，我覺得1對6咧係唔係難嘅，唔難嘅。但係如果你話嗰個都係真係讀緊高中，就嗌佢同啲小學仔啊，同啲中學去中一啊嗰啲補咧，咁就真係會爭啲啦。因為佢自己講句難聽啲，佢自己都未定性，係嘛？咁佢又點樣去 handle 嗰班細路哥咧？甚至佢同嗰班細路仔玩埋一齊添，係啊，係嘛？咁就影響到嗰個質素嘅問題，嗰個教學質素問題。咁我哋一陣間咧，可能都要同阿麥生嚟傾一傾㗎啦。咁我哋而家呢啲即係我哋嘅補習老師咧，除咗佢哋嘅學歷問題咧，我哋仲應該有一啲點樣嘅要求咧，先至可以做一個合格嘅補習老師嘅。我哋而家都有一位電話連線嘅嘉賓，就係我哋中華教育會嘅副理事長黃國英先生，同我哋一齊傾下偈。黃生你好。係你好啊，各位主持你好，係。咁我哋今日咧就傾一傾，係聽得到。我哋今日就想傾一傾呢個關於補習社嘅規範嘅問題。咁我哋而家坊間嘅補習社有好多啦，而且呢個無牌嘅補習社都唔少嘅喎。你認為應該會有一啲點樣嘅方式嚟規管佢哋會好啲咧？我相信咧，因為而家嘅無牌嘅補習社咧，只係剩翻一個啦。咁因為咧。隨住嗰個需求啊，而實際上澳門的而且確有呢個需求喺度嘅。咁啊，呢個需求量嘅，即係話家長個對補習社嘅渴求咧，其實啊，我自己覺得就應該係進行規範，當然發牌啊，或者除咗係呢個導師嗰個嚴格嘅，即係叫做以為一個資格先至可以做呢個導師。因為我哋都好多時候見到咧，嗱，老師教學生其實我哋都要有一個註冊嘅制度啦，係咪？咁所以咧就你話補習嘅導師，我相信都要需要一定嘅即係叫做監管啦，或者叫做資格先可以做到。如果唔係嘅話，就形成咗咧就係學校教嘅已經係一步啦。咁但係如果補習嘅老師
如果佢冇受過一個專業嘅訓練，可能嘅而家出現咗好多嘅情況就係對學生嗰個壓力啊，其實做功課嘅壓力好大嘅。原因就係因為譬如佢哋通過補習咧，往往就係唔係話教又或者叫引導去做呢樣嘢，而係通過不斷嘅加嗰個工作紙或者係嗰個題目啊，或者譬如數學嚟講，就係創造好多題目啊，嚟到佢哋咧就進行一個機械嘅訓練，甚至乎對於呢個補習嘅成效，我哋相信係要質疑嘅。所以當局方面趁住現在可以咁樣講咧，即係話個需求量越嚟越迫切嘅時候，呢方面係咪可以需要為我哋嘅學子嚟到即係着想一下咧？咁令到補習社更加規範咁進行，咁似乎就更加好一啲啦嚇。好啊，唔該晒你啊，黃先生嘅嚇。咁我哋今日就同你傾到呢度先。咁我哋一陣間咧就將黃先生個問題咧交俾我哋江處長嚟回應一下。咁我哋而家時間都差唔多，我哋先不如睇一睇天氣先嘅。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澳門開講》，今日同大家一齊嚟傾傾點樣去規管呢啲補習社嘅問題嘅。咁我哋頭先咧就同中華教育會嘅副理事長黃國英先生有稍微同我哋提幾個意見啦。咁我哋而家有請阿江處長去回應一下佢嘅問題，好嘛？就非常贊同阿黃校長提嘅意見嘅。咁黃校長其中好着墨嘅就係嗰個人力資源嗰個師資嘅素質問題。咁我自己都係好認同嘅。因為個師資素質係非常之重要。咁不過當然啦，我哋作為行政部門咧，呢個平衡亦都好重要嘅。頭先阿李會長都有提到啦，其實而家人力資源嗰個好緊缺。咁喺學歷方面咧，我哋已經係有一定嘅要求㗎啦。咁始終呢個係一個教學輔助嘅性質嘅活動。咁我哋嘅構想咧喺未來咧就係無論你話佢係中學補小學或者大學補中學等等，其實關鍵嘅係咪有相關嘅課程？對口嘅課程，對佢提供一個培訓嘅活動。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咧，我哋希望咧喺度可以做一啲功夫嘅，希望去組織一啲課程啦，俾一啲係需要去從事相關專業嘅行業嘅同工啦、有意入行嘅人啦去修讀嘅。係。咁我哋其實咧關心嘅唔一定係呢個學歷啊，或者佢哋有冇呢一個能力去教小朋友嘅問題。咁我哋而家咧就可能家長最為擔心嘅問題就係話，佢哋會唔會有足夠嘅耐性去面對呢一啲小朋友？因為我哋而家講緊嘅就係有呢啲補習社入邊嘅教育員啦，就可能會用一啲體罰嘅方式嚟叫啲小朋友好好讀書啊咁樣。咁其實李會長你喺呢一方面又有冇咩自己嘅意見咧？即係話我哋應該去點樣規管呢啲咁嘅教育員佢哋自己本身有一個素質上邊嘅問題咧？查實教育員嗰方面咧，我建議咧唔好真係有一個 guideline就係初中可以補小學，高中可以補初中。我覺得呢個咧係唔 OK 嘅，因為點解咧？嗱，好似一個初中嘅同學，表面上睇落去，佢比小學嗰個同學大啲，查實佢自己都未定性，係嘛？佢自己都未handle 得到自己，將自己 handle 得好好，佢又點樣去睇啲細路仔咧？係嘛？咁我覺得咧，起碼都要譬如你話補小學都好啦，起碼都要高中以上。同埋咧，查實一個中學生咧，佢自己嘅功課都好多嘅。據我收到一啲家長嘅講法咧，就係佢個小女去幫人哋補習。補完習翻嚟，自己個女嘅成績跌晒，因為啲功課都未搞得掂。因為佢自己啲功課都未搞得掂，咁先係呢個係有一個隙響度嘅，睇下你點樣解嘅啫，係咪啊？咁所以我覺得呢方面，譬如你話你補到初中、高中嗰啲咧，一定係大學畢業。就算你係冇畢業都好，都起碼大二大三。唔好話真係初中啊補小學，高中啊補初中。我覺得呢個唔係咁 work 咯。因為嗰個補習哥哥嗰個自身能力嘅問題啊，就係直接影響到嗰個細路仔嘅受呢個補習嗰個教學質素嘅問題。
我覺得係咁咯。係，咁我哋都可以見到輪浮香港咧有好多嗰啲所謂嘅明星補習社，又將我哋啲補習嘅老師咧就全部打造成一個明星嘅形象嚟強調佢哋喺邊啲名校畢業啊，又攞到咩 PhD 啊、Master 啊咁樣嘅。咁其實咧對於我哋而家啲小朋友嚟講，佢可能學歷係咪真係咁重要咧？咁而且我哋最應該強調嘅，佢作為一個教師嘅一個專業嘅一個技能係應該去到邊度咧？咁其實想問一問阿麥生，即係如果要入你哋嘅補習社，咁你哋會唔會提供一啲職前培訓，或者係你哋佢哋嘅一個要求係乜嘢咧？要啊以前我哋係有幾年係唔需要嘅，即係啱啱經濟最唔好嗰幾年，即係譬如98年至到03年嗰陣時啦，每一個導師一落到場啦，乜都唔需要講，佢哋好清楚佢哋自己做啲咩嘢要，因為全部都係好有經驗嘅，即係揀晒啲最好，可能40個揀一個，咁嗰啲導師已經好好。但係而家因為失業率好低啦，1點幾，比正常話正常嘅4%都低好多，所以而家就變咗困難好多咯。揀嘅導師唔多，咁變咗我哋要花係啦，職前培訓嗰度學1個月，初入嚟嗰個月已經要做4至6次咁樣嘅咯。唔係因為即係補成點樣質素係嗰度係有一個問題，但係點樣去帶一個學生，起碼有一個基本嘅品德啊、道德啊，點樣去帶領佢，反而係更重要。因為如果佢成績好，教到成績好，原來教佢出貓啊、作弊啊，或者係教人點樣講粗口啊，或者做一啲唔好嘅榜樣，令到個學生唔好，就算佢讀到幾多書啦。雖然我哋補習，但係我哋有少少呢啲社會責任要做咯，可能會害咗佢添。第時佢讀到博士，原來佢係要去呃人嘅，咁我寧願唔俾佢，即係佢讀唔成書，可能仲好啦，唔會害到更多嘅人。所以嗰個關一定要把咯，即係我覺得嘅，反而係嗰個關一定要把咯。補成點樣，反而市場會決定，同埋澳門咁細，會傳得好快嘅，即係補得唔好啊！依家唔得喎，依家唔得喎。但係安全同埋一個學生嗰個品德嗰個關係好緊要咯。係，我哋一陣間都可以問一問阿李會長咧。咁我哋呢一個希望我哋當局可以提供一啲點樣方面嘅支援。我哋而家先嚟聽一聽家庭觀眾阿馬生嘅電話先。馬生你好。係，咁多位好，啱先個先生講得非常之好嘅。我覺得咧，我有個細佬嘅小朋友咧，我細佬讀葡語嘅。係。咁咧佢又唔識中文喎，直情唔識中文嘅。佢小朋友好細，讀 P1咁上下，兩個小朋友。係。咁佢放學咧，佢直情唔識教佢嘅。但佢都亦講開，好多朋友都講，即係我好多朋友係葡國人嚟嘅。即係學校政府，譬如間某間學校，譬如 A 學校咧，讀放學嗰陣時咧，嗰間學校可唔可以請翻嗰個老師教翻嗰啲小朋友？但係你家長俾翻錢佢咯。咁樣可唔可以咧？或者政府資助下咁樣啦。咁咧即係小朋友，譬如聽日考乜嘢，個老師可以教啊。聽日考乜嘢，教翻嗰班小朋友嗰個譬如P1 G 㗎嘛。個老師教翻佢，即係佢教開嗰班人過去聽個老師講啊嘛。即係政府可唔可以做幫啲市民受害？即係譬如教翻嗰班嘅聽日考或者後日考咩？嗱溫習乜嘢教佢點樣做？點解唔使佢去補習社咧？佢亂啊！佢都一個補習社一個姐姐咁教，譬如教10個唔同學校嘅，咁咪教到亂晒路。佢過問姐姐乜姐姐乜，佢變一個姐姐都唔知聽邊個講好，係咪咁講？我頭先講得啱，譬如我同我啲朋友都係咁嘅意思咯。譬如我喺間A 學校讀，個女喺 A 學校讀書嘅，讀 P1 G 嘅，放學補貼嗰個老師，可唔可以教翻嗰個學校啱先嗰班嘅溫習翻啲家課啊，有聽考乜嘢啊，等佢知道要讀乜嘢，好過嗰個小朋友去間補習社放去第二間補習社都唔知佢講乜。呢個嗰個姐姐其實啱先都咁講，姐姐唔知佢教，都唔知個姐姐我唔識，佢都唔知教到邊個教到半夜3更都教唔晒咁多小朋友咯，係咪咁講啊？好，唔該晒你馬生。咁我哋一陣間將呢個問題交俾我哋阿江處長睇下佢有冇咩回應嘅先。我哋而家再嚟聽一聽我哋另外一位電話連線嘅觀眾，澳門理工學院嘅副教授林法欽先生嘅。林生你好。係你好啊。係林教授啊，就想請問一下你啦。我哋今日咧嚟傾一傾呢個關於規範補習社嘅問題嘅。咁你自己對呢一方面有冇咩意見咧？當然而家因為嗰個社會嗰個發展快咗啦，咁而家對呢方面嘅需求多咗，咁可能出現嘅嗰個補習中心嘅嗰個數量越嚟越多，咁當然要加強嗰個規管同埋規範啊。咁我諗呢個都係社會上嘅一個期望啊。係，咁你認為咧就有冇咩我哋而家現行嘅法律係需要修改嘅地方，或者係有咩唔足夠嘅地方咧，係嚟規管呢啲無牌嘅補習社咧？以我所知，而家其實
教生局應該做緊一個修訂㗎啦，咁都持續咗成2年嘅起碼，咁就亦都諮詢緊業界嘅意見。咁我覺得如果經過咗今次事件之後，咁既然社會關注度越嚟越高啦，咁其實趁住呢個機會應該即係可以加快少少嗰個修訂嘅嗰個步伐啦。咁就因應呢個個案衍生嘅問題，可以思考多啲。咁因為我哋見到教育局好似都有新聞稿回應咧，即係包括咗話加強嗰個罰則啦，同埋將一啲接送服務都納入去嗰個監管嘅範圍啦，等等。咁呢啲都係因應社會形勢做出嘅一個修訂咯，我諗呢啲都係必要嘅啊。係咁啊，林生你有冇就係譬如話我哋而家嘅抽查嘅頻率又夠唔夠啊？或者係我哋而家嘅罰則嘅會唔會過輕啊？要加埋一啲點樣嘅罰則先至會好啲啊？咁樣你對呢方面有冇自己嘅意見啊？我諗嗰個而家嗰個無牌嘅經驗咧，即係當然即係行政當局梗係要去多啲查啦。咁但係要解決呢個問題，真係比較多方面啦。即係譬如話點解會出現咁多無牌嘅經營咧？咁係咪到底係嗰個申請嘅嗰個要求係咪高咗，定係成個程序繁瑣咗？抑或係有關嘅人士根本上就冇意去申請，就係想降低嘅成本咧？咁即係要去睇分啦。咁如果業界都覺得如果其實我某程度上簡化一啲，當然係保障安全同埋嗰個教學質量嘅情況之下，簡化納牌嘅要求，咁其實可以係一個思考嘅方向咯。咁如果大家都見到新出嚟，我都簡化咗納牌嘅要求啦。咁有啲最基本嘅嘢你應該做，你都要做，而你冇做嘅話，呢個時候我哋要加強個罰則，甚至乎唔排除就話，因為佢同食肆更加唔同，我覺得佢嘅影響會更大，因為佢會潛藏好多嘅危機啊嘛。即係例如膳食，咁會唔會有集體衞生危機？會唔會有一啲火警嘅危機，或者係教學嘅方法到底係咪符合一般嘅例如教學人員佢嘅補習人員有冇相關嘅學歷，或者係一啲教學嘅一啲適當嘅一啲方法或者專業？咁我諗呢啲都係要有個基本嘅要求嘛。咁所以如果佢唔符合呢啲要求嘅話，咁呢個罰則肯定要加強，甚至係咪可以考慮到一啲屢犯嘅一啲相關嘅體或者係持牌人係咪永久無資格啊？作出其他方面嘅檢控，甚至乎係有冇刑事檢控嘅可能咧？咁我覺得呢啲都可以探討啊。好，唔該曬林教授。咁今日咧你都俾咗我哋好多意見嘅。咁我哋一陣間咧就關於我哋而家嘅罰則夠唔夠強咧，又應該點樣去加強咧？我哋會再同現場嘉賓嚟傾一傾。咁我哋而家先去翻阿馬生嗰個問題先。咁頭先佢就話有提到就係話希望咧就教嘅嗰個老師咧就可以有一啲辦法咧，就夜晚又補習翻佢同一批小朋友嘅。江處長，你認為呢一個可唔可行咧？咁啊，我諗啊馬生都從一個好佢覺得好徹底嘅方法啦。不過其實我哋教育局咧一直都認為咧，補習活動係一個輔助性質嘅，主要都喺正規教育嗰度完成一個教學學習嘅活動。因為而家保障兒童嗰個遊戲權其實都幾緊要嘅。咁如果喺課後之間咧仲咁強，即係如果家長認為都咁強度咁大嘅去複習咧，其實長遠嚟睇應該我個人認為唔係一個發展嘅方向。咁反而咧就喺正規教育嗰度，我哋應該咧就係按新嘅課程嘅大綱啦，咁讓學生咧更加主動咁嘅學習去解決呢個問題嘅。從長遠嚟睇，咁你話短期嚟睇咧，係咪學校入邊可以做一啲輔助嘅措施咧？咁其實呢個係因應翻學校去因應自身嘅環境啦，即係學校本身嘅係啊，佢個情況嚟睇啦。其實我知道有啲學校咧，亦都會有做一啲所謂嘅補習班啊等等咁嘅情況。係咁頭先我哋阿林教授咧有提到話，就希望我哋呢個法例咧就可以重新修訂一下咧，嚟加強呢個對無牌嘅呢一個補習社一個監督㗎。咁都想問下我哋嘅李會長啦。咁你認為咧，我哋因為而家目前就係話，如果佢無牌從事呢個活動咧，罰款咧就其實好少嘅啫，3000蚊到15000蚊。咁其實可能你招多一個小朋友，嗰個錢都已經翻咗嚟㗎啦。咁你又認為應該係點樣先至可以加重個罰則，真係起到一個阻嚇嘅作用咧？我覺得咧就呢個一定係由政府嘅行政手段去做嘅，市民係做唔到嘅。杜絕無牌咧係政府係責無旁貸㗎啦，好老實講句。咁但係事實係我都知道政府去監察呢啲無牌有一定難度嘅，因為點解咧？呢啲無牌咧，佢哋多數都係開響一啲私人住宅樓宇裏頭。
亦都冇啲乜嘢統計具體嘅統計數字有幾多無牌。咁政府響冇完全冇統計數字、冇資料嘅情況下去白撞咧，就真係好難監察到。我知道政府係有一定難度嘅，咁但係呢一方面，如果真係監察咧，我覺得係有托賴市民嘅舉報啦。查實如果市民係希望啲細路仔好嘅，你咁辛苦嗌啲細路仔放咗學，仲要去俾一筆錢去補習。目的係咩咧？係想個細路仔讀得好啫嘛。既然你係想個細路仔讀得好，點解你唔揾啲有牌嘅咧？係咪啊？咁你確保到無論衞生安全、教學質素都有一定嘅保障啊嘛。第一，我哋應該係多啲宣傳教育，呼籲唔應該去幫一啲。即係幫襯一啲無牌嘅，咁令到嗰啲無牌嘅可以逐漸式微。第二咧就政府係應該市民有責任，如果睇見一啲咁樣嘅情況係應該主動舉報嘅，因為點解咧？一個社會要大家好係要合力嘅。所謂官民合力嘅，單靠政府一方面去監管啦，去監管啦，去捉啊去捉啊，政府去邊度捉啊？因為全部無牌嗰啲都係開響啲住宅度啊，即係樓上，係啊，樓上啊，甚至據我所知係有啲租嗰啲工業大廈嗰啲嚟做嘅，咁可能幾危險嘅喎。咁啊係真係幾危險㗎，冇火警則可，一有火警咧，嗰班細路仔真係好危險㗎。因為你嗰個哥哥嗰個導師根本上就未必有足夠嘅嗰個危機管理安全意識。咁當一發現有咩事嘅時候，可能佢走鬼咗，佢都未定㗎，因為佢自己都心智未係咁成熟啊嘛。好老實講，佢都係可能讀緊高中或者讀緊大學1年級，係咪？甚至你話同小學部嗰啲係初中生添嘅，佢自己都未有足教育嗰個意識，咁所以係真係好危險嘅。我覺得咧市民應該係同政府合作嘅。從坊間嘅角度，市民發現呢啲係唔合情理嘅嘢啦，可以講係咪？係應該有一啲舉報。咁而相反咧，就係從家長嘅角度，呼籲啲家長應該係你想個細路仔去補習，你目的係乜嘢先？係嘛？清晰咗你嘅目的先，咁你個目的係想個細路仔好啊嘛。調翻轉嚟，你去幫襯一啲無牌嘅，發生火警、發生啲集體衞生問題，咁你咪反而傷害咗個細路仔，你後悔都嚟唔切。嗱，譬如你幫襯個無牌喺個工業大廈度嘅，突然間一場火警，你個細路仔發生咩事？你一世人後悔都嚟唔切，冇得補救㗎嗰啲，係嘛？係發生咗嘅就發生咗，意外就係意外啊嘛。咁所以我都係喺呢度，我都係覺得呼籲啲家長係真係應該選擇一啲諗清楚持牌嘅好嘅，因為佢持牌始終佢係會受政府監管。政府係久唔久都會巡查，唔好講話好長好經常、好密度好高嘅巡查，但係政府一定有巡查。佢既然會持得牌，佢都係一個守法者，守法者佢某程度上佢係一定會跟住政府嘅要求去做嘅。咁所以變做咧我覺得對啲小朋友係保障大啲嘅。係。咁其實就想快脆咁問一聲江處長。咁頭先我哋李會長有提到話歡迎市民去舉報啦。咁我哋有咩途徑可以去舉報咧？其實咧我哋教育暨青年局嘅網站上邊咧，亦都有我哋教青局嘅電話喺度嘅。咁我哋而家都考慮緊設立一個熱線嘅，係專課呢個無牌補習社嘅方面嘅。咁我哋一旦熱線開通啦，咁我喺網上會公佈嗰個信息嘅。咁第二個咧就其實好關鍵嘅就係我哋應該有效嘅途徑咧，讓市民咧去辨別有牌同埋無牌補習社。咁第一個咧，我哋喺網站上邊咧已經將全澳嘅所有嘅持牌嘅補習社咧，就全部都已經喺清單嗰度啦。第二咧，我哋亦都最近咧亦都有一個指引，希望咧係補習社咧將佢嘅
牌照嘅編號啦，同埋嗰個相關嘅資料啦，係一個明晰嘅地方咧，俾家長係睇到嘅。嚇，咁方便家長去辨別嘅。係咁，所以咧就想揾一個補習社家長咧就可以多啲關注我哋教青局上邊嘅網站啦，上邊就有所有嘅呢個正式嘅持牌嘅補習社嘅名單嘅，大家可以先睇清楚你選嘅嗰間究竟係唔係一個正式嘅合法嘅補習社㗎。咁其實都想再同阿麥生嚟傾傾偈嘅。咁我哋頭先都有提到我哋有可能有好多嘅補習社，佢哋係選擇一啲鋪租比較平嘅地方，因為我哋好似喺法例上面規定話，最好希望我哋嘅補習社全部都係一啲地面鋪頭嚟嘅，就係方便佢。或者商業中心。係咁樣嘅。咁其實咧，會唔會就係話呢啲無牌補習社咧，其實會對業界有一少少衝擊嘅咧？講真。頭先我想補充翻阿李會長，反而李會長同阿江處長即係好好意見嘅嘢，我哋提一個例子咧。03年試過沙士啊。全部人心惶惶，我哋業界都係嘅，即係人心惶惶。其實用咗一個方法，因為有時澳門好多人都有即係好嘅價值觀，但係有部分嘅人嘅價值觀係改變緊嘅，即係有啲偏差嘅。咁所以一定要有啲鼓勵性嘅，即係唔可以話好多人都覺得話我舉報損人不利己，冇人去做，政府亦都冇咁多人員可以每一個地點去監察。譬如我當時我哋譬如話冇戴口罩嘅，舉報嗰個可以分享到某一啲嘅懲罰嘅報酬，即係譬如譬如舉報某一間補習社成功舉報到本來罰20萬嘅，佢可以分翻10萬。其實任何嘢都可以做到嘅，唔單止呢度啊，係任何嘢都可以做到有人違例泊車，哇阻住成條街喎！有人打電話舉報，本來罰1000嘅，打電話舉報獎500。咁怕唔怕啲路俾人阻咧？咁可能佢哋獎勵舉報。係啦，佢哋就冇咁辛苦啦。嗰啲交通警亦都唔使周圍走嚟走去巡嚟巡去。打到電話，其實每一樣嘢都得嘅。其實咁其實令到政府亦都減好多壓力，大家互相監察。我哋嗰陣時知道好多人，尤其是啲女仔唔想戴嗰個口罩，但係因為佢知道大家都喺度互相監察緊大家做一件好嘅事，咁係一個公平嘅事。譬如舉報的士拒載，我講多咗，唔好意思。舉報的士拒載如果係本來啲車租係咁嘅，但係因為嗰啲的士司機大家都做好大嘅生意，反而搞到一啲循規蹈矩嘅的士司機冇辦法生存，因為你哋咁揾到不停咁加租喎，咁 OK 你揾唔到你咁循規蹈矩，反而一啲好嘅勢力被釋走咯。所以一定要做呢啲嘢去維護翻嗰個正義，係一個做一啲正面嘅工作咯。如果唔係一路好嘅勢力一路咁樣俾人殲滅，壞嘅勢力不斷咁增長咯。咁其實就係聽阿麥生咁樣嘅意思，就係話其實我哋有一啲無牌補習社，其實都會對啲正牌補習社有一啲衝擊㗎，係嘛？我就自己就冇咁大理，不過只係調翻轉擔心即係如果佢哋嚟講係擔心到啲小朋友嘅安全問題咯。有時有啲嘢真係唔知，有啲意外突然間火燭，突然間有某啲人突然間傻咗定點樣喺個門口度搞一啲嘢，或者突然間個冷氣機爆炸，即係好多樣嘢諗唔到嘅嘢突然間發生咗咧。係反而呢一啲係比較擔心，同埋有時個老師我試過有一個經驗，知道有一個老師好有熱誠，唔好意思講多咗，佢教個學生，教到佢日日出好多題目，自己喺電腦自己出，點知一班入邊5個學生走咗4個，嗰間係名校嚟嘅，因為個老師講嗰句説話啫，只係，乜你個同學咁渣㗎？咁樣即係佢講嘢有少少懶懶地，咁渣㗎，咁都俾人捉到，即係佢話咁樣出貓俾人捉到。喺家長入邊，就算做得幾好，你保到佢成績幾好，但係你教壞緊嗰個小朋友，即係冇樹立一個正確嘅價值觀。係啦，我就算你保到你105分都好，你害咗我個小朋友，所以嗰度又要係諗嘅一樣嘢，唔係咁簡單咯。係。咁我哋咧就而家夠時間去廣告啦。翻嚟之後咧，我哋會繼續傾一傾嘅，因為我哋02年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呢一個38/98M 號法律咧係有少少改動嘅喎，就係話呢個中心咧於同一時間係最多向6名補習生，而且每日累計最多向20名補習生提供補習服務嘅時候咧，就唔需要牌照，只需要登記就得㗎咯。咁我哋呢個又有冇一個修改嘅空間咧？我哋一陣間嚟傾。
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澳門開講嘅，咁我哋而家咧就有一位袁生在線，聽聽佢有咩意見先。袁生你好。嗱，剛才咧我都聽過幾位嘉賓同埋一位我哋政府嘅官員代表，咁講咗咧銀河種種嘅嘢。其實咧我哋嘅焦點喺邊度咧？個焦點就係屬於一個咧細佬嘅安全質素提高，即係好似最高嘅效益。但係呢兩方面係從來自邊度咧？個源頭就來自一個就係本身補習先生呢個資格問題啦。好簡單啦嘛，舉個例子，譬如而家開個私人診所或者做一個保安都有個資格證啊。佢冇噶嚇。好啦，第一個啦，第二個叫做我剛才咧就係簡單啲傾下咧，一個無牌同埋有牌之間嘅問題咧，個缺口喺邊度咧？冇牌咧嘅原因咧就我哋唔夠啊嘛。咁啊，搏命開多啲咯。佢滿足唔到嗰啲要求嘛。滿足唔到市場。咁啊，第二個問題咧，你政府嘅批給咧又慢啊嘛。成7個月時間，你先落個牌俾人哋去做。係咪先？呢個問題唔該，係嘛？我哋呢位處長咧，同司長講下啦。批給方面咧，要加快速度。要做到咩咧？快，效率要高。要真正落實到位。咩叫落實到位咧？就要睇下啲補習社到底個消防設備究竟符唔符合呢個標準？剛才有一位嘉賓剛才講啊，我都認同佢，但係佢認同佢嘅支持底下咧，我都要補充翻一句。反而冇牌嘅補習社咧出咗事咧，當然佢責任重啲啦，即係無牌駕駛啫嘛，一定要統噶。但唔代表有牌嘅補習社出咗事唔使負責任喎，一定要負喎。係咪先？問題關鍵就話咧，我哋政府嘅監管到唔到力，到唔到位，呢個係好關鍵嘅問題嚟嘅。係嘛？我最服講咧就係嗰位男嘉賓啦。佢講到咧就話咧，我哋嘅補習社個開設以嚟，點樣等等一列嘅都係客觀嘅問題嚟嘅，因為客觀因素問題嚟嘅，係咪先？都講出咗我哋市民一部分嘅心聲，係咪啊？過路人啦，我都係。我個女以前1對1都咁樣嘅，學唔到就學唔到噶啦。而家咧就去咗英國喎，係嘛？人哋咧學校嗰度咧就留低咧，就響半個小時咧補習咗。先生開多半個鐘頭 OT 啫喎，啲成績嘭嘭聲飆，仲要比當地人飆得高。即係啲師資嘅質素嘅問題係嘛？師資係非常之重要。所以你點解你教先局你唔去考慮埋呢方面嘅嘢咧？即係俾啲專業資格俾呢啲老師嘅。你私家診所。培訓下啦。好，唔該晒你啊，袁生。咁呢個意見咧，我哋一陣間交俾阿江處長嚟睇下，佢會唔會考慮下啦。我哋而家再聽一聽張生嘅意見先。張生你好。張生可能要熄一熄電視先嘅。張生。咁多位主持嘉賓晚上好。係，請講。咁樣今晚咧，關於補習社嘅問題咧，嗱，我就要講出啦，補習社咧。運作到現在呢，最少都有20年啦，係咪？係。咁樣為何咁多同學要嚟補習呢？為何澳門呢世界溜班級排冠軍呢，排第1呢？咩成因呢？喺呢度呢，我又要指出啦。細路仔呢，一入學呢，要培養佢讀書個興趣。咁樣，因為呢，以前呢就學校都有體罰，對學生有體罰。咁樣家長就反對啦。好啦，一反對呢，學校呢就你認為你啲家事呢，我一概唔理啦。咪造成任啲細路仔啲同學仔就冇人管啦。因為同學仔之間呢，佢都有心理壓力、意識矛盾啊。即係譬如話大家同學之間啦，一齊玩啦，咁樣講嘢又好，
走嚟走去又好撞到咩嘢都好，就要冇蝕底啊！咁樣嗰個俾人蝦嗰個同學咧，佢心裏唔忿氣啦。唔忿氣咧，放喺心嗰度，一上課咧，要學校方面咧就要睇啦。邊個同學喺上課嗰陣時唔用心聽課？我做管理員嘅，我去嗰座大廈啲學生仔嘅，有咁樣情形嘅，一放咗學咧入管理處咧，將個鞋踢上去，飛上天，咁樣呢好細個啫，呢個咩問題呢？就係同家庭教育有連帶關係啦。係嘛？所以呢啲學校咧，張生仲有冇其他意見添啊？因為我哋時間差唔多，可能要講快少少。學校咧就要重視啦。總之學生爭論乜嘢問題呢，學校要介入啦。咁樣要解決佢心理問題噶嘛，係嘛？咩事啱，咩事唔啱啊？呢啲學校從嚟都冇做噶。咪做成佢冇心機讀書啦。我屋企大把錢，係咪啊？係。好，唔該晒你啊，張生。咁我哋可能今日咧有啲中學生都要吸毒咧，都要帶粉咧。係，我哋明白㗎啦，張生。唔該晒你啊，我哋今日同你傾到呢度先啦。咁我哋咧頭先張生提到嘅意見咧，就係話咧，唔單止我哋而家出邊嘅教育啦，學校又好，甚至係補習社又好，我哋家庭教育咧都係非常之緊要嘅。咁我哋呢個大家都知道，咁我哋都希望咧社會各界咧都會有通過各種途徑咧嚟推動呢一個嘅。咁頭先袁生都有提到一個問題嘅話，就係話我哋啲老師咧可唔可以都會有一個資格證明咧嚟表示佢哋係可以去執業嘅。咁啊，江處長你係點睇咧呢個？咁我哋有登記制度嘅，對於新持牌嘅補習社咧，佢嘅教學協調員啦、導師咧，佢都需要嚟我哋嗰度做登記嘅。其實我都好同意頭先阿麥生所提到嘅，就係話知識係當然重要啦，但係更加重要嘅係佢品格啦，個人嘅品格。咁所以咧，我自己嘅構思啦，都係話一個針對補習導師呢一啲課程啦，尤其喺品德教育方面啦，我都希望政府咧能夠即係舉辦一啲啦，等係有興趣嘅未取得相關資格從業員嚟參與嘅。咁另外一個意見咧就係話關鍵都係嗰個正規嘅教育入邊點樣去完善啦。頭先好多聽眾都提到嘅，咁我都希望家長咧第一個，正如頭先會長所講啦，去嚟補習社補習嘅目的，其實都係為咗學業嘅成績，小朋友好嘅啫嚇。咁不斷咁樣加強佢嘅學習壓力，係咪就係一個唯一嘅出路咧？其實教育我諗有好多唔同嘅一個方法嘅。咁當然啦，喺呢度我都澄清翻啦，就係話事實上而家一啲雙職嘅家庭嘅出現啦，其實佢哋更多咧都係需要到一個所謂嘅託管啊、接送嘅服務。咁我哋政府咧喺未來咧亦都會就住3898法令嘅修改咧去考慮呢一方面嘅，既希望做到咧就有序咁引入呢啲無牌嘅補習活動咧，就向我哋立牌啦。咁另一方面咧，如果立咗牌之後，另一方面我哋亦都要加強呢個打擊嘅有個巡查啦。係，我就想問一問阿李會長啦。咁頭先我哋廣告之前有提到一個問題，就係話我哋而家咧就有一啲小型嘅，我哋可以話小型嘅補習社啦，佢就唔需要係申請牌照，佢只不過係登記咗就得嘅。咁你認為呢一個又需唔需要修改咧？就喺你哋業界意見睇嚟，我認為應該係修改嘅。應該係修改。依家往往點解有啲無牌嘅，佢唔覺得自己係無牌補習社，因為佢直覺覺得佢係符合呢條法例。我20個人以下，我只係登記就可以啦。咁變做咧係感覺係咩咧？其實呢個係有少少好似灰色地帶咁嘅情形咯。咁佢覺得，甚至你話佢係無牌嘅，佢都覺得佢唔係無牌嘅喎。因為我冇超過20人，咁我咪符合嗰個法例嘅要求咯。係嘛？咁其實我覺得呢一樣應該係
值得探討一下嘅。係。咁我哋就首先我哋時間差唔多咧，我哋就先頒一頒今日個獎先啦。咁啊，恭喜晒我哋頭先嘅電話觀眾袁先生啦，就獲得由我哋珠海奧特美國際會所數可泰 SPA 提供嘅1000蚊消費券一張㗎。咁我哋一陣間咧會有專人嚟聯絡你㗎啦。咁關於呢一個我哋嘅法令應該點樣修改嘅問題咧，其實都想聽聽阿麥生嘅意見。麥生又覺得我哋而家現行嘅法律有咩係即係需要重新檢討嘅地方咧？如果講關於補習社牌照嗰度，就希望睇下點樣幾個部門啦，唔好話即係可能由教青局牽頭其他公務局啊，即係好似而家一樣，就可能睇下點樣可以協調到可以快啲咯。就其實間接咧令到嗰個成本啊補習收費係可以慳翻好多，慳翻好多嗰陣時咧好多無牌咧佢就未到水平嗰啲就會消失，或者係佢都 OK 嘅，咁佢咪會去搞牌咯。而至於導師嗰方面咧，就我估可能導師一下子未必可以全部都可以做到一定嘅水平，咁唯有喺嗰個負責人嗰度自己把關。唔係即係對嗰個負責人嗰度着墨先啦，唯有係。係咁啊，江處長又對於我哋頭先提到嘅問題有咩補充？或者呢度我都簡單澄清一下啦，關於個登記嘅問題。其實登記咧就只可以同一時間咧係最多係6人喺度嘅啫。咁呢個係登記。咁登記由於佢喺我哋嘅登記做啦，咁佢係唔屬於係無牌嘅。咁佢屬於只不過係因為法律規管咗佢嘅限制，佢冇超過咁同一日係唔可以輪調咁超過20人。咁所以對於登記補習中心咧，其實對佢嘅場地啊人員，我哋都有去做一個記錄嘅。係。咁多謝晒今日嘅幾位嘉賓，我哋聽日同大家一齊嚟傾傾城規會點樣運作嘅問題。我哋聽日澳門開講再見，拜拜。